主內嘅兄弟姊妹，當我哋凝望同埋默想住嗰位瞓咗喺馬槽裏邊嘅嬰孩耶穌嘅面容嘅時候，嗰位係全能嘅天主，係至尊嘅君王，而家竟然取咗一個手無寸鐵嘅嬰兒嘅形體。我哋以個人同埋整個人類集體嘅方式去經驗同埋見證天主嘅慈悲。冇邊個係比人類需要天主神聖嘅慈悲。呢份愛係仁慈嘅、同情心嘅，超越人類嘅弱點，將人類舉揚到天主聖潔無限嘅高度。我喺度，讓我喺度節錄教宗方濟各喺宗座牧行 Misericordia 同埋 Misera， 站譯住慈悲與不幸嘅罪人中一啲嘅語錄同埋概念。佢話：我哋剛剛慶祝咗一個熱切嘅禧年，喺呢個禧年當中，我哋獲贈咗豐碩嘅慈悲嘅恩寵。儘管禧年已經完結咗，聖門亦都關閉咗，但係教會已經開始咗一個促新嘅慈悲嘅時代，新嘅慈悲時刻，同埋一條全新嘅慈悲嘅道路。教會提醒住我哋眾人，我哋嘅心已經更新咗，使到我哋更熱情咁敞開我哋心中慈悲之門。佢就係兩顆心嘅相遇，天主嘅心俯就前嚟，與人嘅心相遇。我希望我哋嘅教區回應教宗方濟各嘅呼籲，喺未來幾個月裏邊促進慈悲嘅文化，至少到明年嘅聖誕節。我想強調當中一個非常特定嘅方式，就係喺告解聖事裏邊所慶祝嘅慈悲。呢件聖事讓我哋感受到天父嘅懷抱，佢出嚟迎接住我哋，恢復住我哋嘅恩寵，使我哋再一次成為咗佢嘅兒女。縱然我哋繼續去對天主同埋對我哋嘅鄰人犯罪，但係恩寵總喺我哋之前，呈現慈悲嘅面容，喺修和同埋寬恕之中，恩寵彰顯咗佢嘅果效。通過呢件嘅聖事，我哋承認我哋嘅罪過，然後我哋睇見、認清、感受同埋擁抱住天主偉大嘅愛。我鼓勵堂區嘅教友，邀請一啲特別係已經離開咗教會同埋聖事嘅人，無論已經幾耐，親自與基督喺告解聖事裏邊相見，同埋喺耶穌嗰度獲得佢嘅救贖恩寵。讓我哋以天主無限嘅愛，幫助我哋燃亮個人良心之中嗰片嘅空間。喺個人修和嘅層面，教宗方濟各嘅喺牧函裏邊提到，如果我哋唔能夠敞開我哋嘅心去寬恕，我哋所遭受嘅痛苦係不可估量嘅。如果我哋受仇恨、憤怒同埋報復所捆綁，我哋活得唔快樂嘅，阻礙咗我哋接受呢個恩喜嘅承諾，好讓我哋邁向慈悲嘅道路。所以為咗促進慈悲嘅文化，我邀請所有嘅教友喺未來嘅幾個月裏邊，懇求我哋慈悲嘅天主幫助我哋克服個人嘅恩恩怨怨、憤怒，同埋付出特別嘅努力，同埋與佢哋一一咁修和解。無論佢係咪你哋嘅家人、親戚、同事或者朋友。而且我懇求祈求聖母瑪利亞慈悲之母嘅轉禱，願佢慈悲聖子嘅喜樂、平安同埋祝福喺個聖誕節同埋2017年新嘅一年裏邊降福到你哋身上。祝福住大家聖誕快樂！